未啊？佢望住佢啊！你唔好成伸隻手指出嚟啊！佢做乜嘢啊佢？唔知咧，想摸啊！同妹妹玩啊，喂唔準，你哋同妹妹玩啦，妹妹喺度同你玩啦，係啊！佢又望佢，佢你又望佢。兩個好似玩嗰啲摔角嗰啲，唔係，而家喺度觀摩緊，預備開始。好好笑真係。Hello， 望住我，嚇親佢。你哋摸妹妹啦，唔好食啦。一定係咁樣嘴。係啊係啊，收埋啦。佢叫佢。B B 點溝通B B 嘅溝通緊㗎其實。啲 B B 玩動作溝通。喂，唔準啊！唔準，瞓低。叫你。呢個其實想摸佢㗎。妹妹叫你，你兩個條褲都好襯喎。妹妹叫你笑啊，妹妹係咪？你坐喺度啊，坐喺度同妹妹玩啦，sit down係啦，坐喺度啊，坐喺度，木機。你除中間。係啦，坐喺度玩啦，係啦，安安妹妹啊，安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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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啊，安安啊，攬攬啊，攬攬，哦，係啦，嗱，吞嗰啲啊嗱，吞嗰啲，攬攬妹妹，安安，係啦，影相啦，攬住佢啊！攬住佢啊！溝通緊。晴晴，哼哼啊！英英，想跌咁樣成日都。林 B B。你好開火啦！觀戰完啦！我以為佢唔驚。唔驚，妹妹摸你啫，不過大錯。佢兇你。咁打㗎你？一個鐘啫嘛，琴日咪琴日係咁扭計咯。佢唔夠瞓就扭計啊！係啊，諗得犀利。佢叫你啊，晴晴。嬲啦！英英叫晴晴啊，睇佢掂下你啦。坐低同妹妹玩啦，坐低係啦，坐低。而家唔玩啦，而家。坐低。係八卦嘅事喎。呢個識得行啊！佢想掂。你對花咧？你嗰對花喺邊啊？佢頭先冇扮花啊？冇啊！佢近排冇白花啦。係啊。你唔同妹妹望住你啊，妹妹。係啊，妹妹望住你啊。佢哋兩個係咪溝通緊啊？係啊，溝通緊。你住咗反？我驚佢反啊！唔係我唔驚佢反，我驚佢隻腳撐佢啫。咁啊唔驚。哎呀，我唔睬你啊！你叫佢啊！嗱，佢做咩啫？兩隻腳。你嗰啲佢好興奮啊！其實好興奮㗎。有人同佢玩啊嘛。你過去啊！做乜嘢啊，妹妹？成日都係咁。喂，佢哋咪要換片啊喂！漲晒啦，要啦。漲晒啦！